Hello， 大家好，我係 Andy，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今日咧，我就嚟到大會堂低座譚勝卓老師嘅譚勝卓90書懷作品展。呢個咧係佢嘅大型個人嘅畫展，好值得嚟睇嘅。今次包含咗好多佢嘅作品，中西合璧，有水墨畫同好多種唔同嘅作品。譚 Sir 你好，係啦。我咧就係90年嘅時候咧，你嗰個中學嘅學生嚟嘅，咁我哋好開心咧，今日咧有機會咧嚟到你個畫展度，所以我哋率先咧就喺開幕之前咧就同你傾幾句做個訪問喎。不如我問下你咧，你今日嘅心情覺得點樣咧？好複雜。咁樣講咧係點複雜咧？因為幾十年嘅積累，而家將啲作品咧就貢獻俾大家都欣賞你嘅作品嘅。有啲新嘅，大部分都創新嘅，係嘛？係喎。我哋見到今日咧，在座咧都好多朋友咧嚟捧你場喎，同埋咧擺咗好多你嘅作品喺度喎。我哋嘅心情都好愉快，同埋咧好覺得好澎湃嘅心裏面，因為一次過咧睇到好多個作品。不如你望下呢個，你咁多個作品裏面咧，望下簡單講下一個你覺得最有印象、最想講嘅。幅幅畫都有印象嘅，就呢張海浪啦，就係最深刻印象啦。佢就係唔用白色。唔用白色，除咗啲雀仔嗰啲身體嗰啲用少少。咁全部都係留白嘅。咁你留白咧，就將佢個光暗咧要做得好好。冇錯冇錯。咁所以佢個睇咧，就係表現得出嚟。就呢個就係西人畫個寫法。咁嗰啲海浪嗰啲石咧，就係中國畫嘅手法。OK。加西人畫，就合併出嚟。咁嗰個氣勢係好磅礴。係。呢個畫就係大浪灣嘅畫作，大浪灣喎呢張係咪？大灣係咯。本身個畫本身好大張喎，2-3米長喎係咪？係啊。而家喺嗰度嚟嘅。即係好似呢張畫翻十分難得。畫嘅時候，其實我都有欣賞畫，成日都諗下你係點樣凝聚喺個腦裏面？係咪你睇完之後凝聚喺個腦裏面，然後再畫翻出嚟嘅咧？我哋影到啲相啊，係你構唔到嘅。冇錯，呢個就係呢個畫畫嘅秘技啦，係咪？畫畫嘅秘技。好啊，就簡單講幾個，我哋都即刻學咗好多嘢嘅。我哋再次恭喜阿譚 Sir 咧，圓滿嘅展覽好啊！好，多謝你。好多人嚟參觀嘅，同埋好多人嚟捧你場嘅。恭喜晒！譚老師幫我哋介紹下你呢個畫作啊！呢張係畫呢個牡丹嘅。牡丹嚟嘅，係。脫離咗趙老師嘅手法。係。有啲係西洋畫嘅作風嘅。咁你寫呢啲咧，要有西洋畫先至能夠突出個嗰種神秘感。咁個神秘感喺度咧，就呢啲好似雲畫，又似是而非。係。老師最大嘅優點，佢西洋同埋呢個書法嘅結合。啲西洋畫嘅色彩非常之靚。係中西合璧嘅，正所謂真係。係。冇人學得到佢。獨門嘅武功呢個係。呢啲就好純，呢隻比較偏中啲。呢個咧難，真係冇人有啊！呢種畫。係。呢種我最欣賞啦。呢啲做。係。或者譚老師介紹下你個畫法點啊？係啊，畫法係點㗎？呢啲係比較守舊少少嘅。係傳統啲係嘛？傳統啲嘅手法嚇。但係都係有啲大膽嘅作風。係。哇！多謝你，恭喜嚇！多謝你，再接再厲嚇！多謝你，心照嚇！
嗰個突破性喺邊度咧？不如講下。個突破性咧就係我哋用呢個水墨打好嗰啲雲嘅底，等佢有一種立體感。咁啊，同其他嗰啲雲咧係唔同嘅。嗯。呢啲雲咧就一嚿正式一嚿雲。係。咁就啲顏色咧就冷暖色係協調得非常之和諧。係。咁令人睇上嚟就好舒服。係。哦，呢張係最中意嘅，反而係呢張啊。係。呢張個名稱叫做藍田日暖玉生煙。佢呢啲就係煙嚟㗎，係留白。嗯。留白嘅。冇加白色嘅。啊，加啲白色係啊，淨係留啲白色，好似啲煙咁。咁我最新樣欣賞佢就有一種自然感。嗯。咁啲岩石嘅組織咧，就我哋平時見慣咗，就印象咧。哦，譬如話好似呢個你咁喜歡嘅畫作，當時花咗幾多個時間去畫呢個畫作嘅咧？有時好快脆㗎。嗯。個零兩個鐘搞掂。哇！個零兩個鐘就搞掂喎！哇！厲害啊，真係。嚇？你用咩紙啊？用我咩紙都用㗎喎。係啊。冇規定嘅咩紙？冇規定，但係我哋多數用嘅就係比較 soft 啲嘅紙，就譬如班書啊、日本紙啊。嗱呢張係手腳啲嘅。係。晨曦嘅白露咁樣嚇。呢個係唔係留白？啊，呢張留白啊，有留白嘅。都係留白。嗱呢張抽象我又最中意嘅。係。非常之中意嘅，有神秘感喺度，啊有爆炸性。嗯。好大膽。嗯。譬如我見咧，你個畫嘅島咧唔同喎，有時係正方，有時係長方。你點樣因應咩情況揀選個島嘅咧？有陣時你戒咗張紙，剩翻嗰啲，有時1開2或者1開3。哦。有參差不齊。係。嗱呢張係寫黃山嘅晨曦，有種初雪嘅感覺。係。嗱，我哋現場睇咧，呢度睇到見到個色咧，好似好特別白，好似真係啲瀑布同雪咁嘅色喎，係零舍唔同嘅喎，係唔同喎，同其他畫係唔同喎，零舍立體同埋嗰種糾結個係唔同啲嘅喎，真係。呢張重畫嘅賣咗啦已經。哦，重畫嘅。嚇？幾時？舊年。好開心啊！今日廣州人係啊，好開心，好開心。係啊。我咪先睇。好開心啊！我今日2位老師啊，係啊，我2位老師係啊，校友係啊，校友。嗱，譚 Sir 頭先咧，你係帶領我哋咧，就有呢個開幕典禮啦，有好多嘉賓咧嚇，高官名人都嚟參觀你嘅展作品展啦。咁你而家嘅心情覺得點咧？好興奮。好興奮係咪啊？仲有好多賓客啊、親友啊一齊嚟同你恭賀喎，係咪啊？啊，師母同你一齊享受呢個祝福喎，係咪啊？我哋首先係好多謝阿劉若儀大姐同埋阿李生啦，係啊，李錦元先生，係啊，代大姐幫手，幫阿老師搞呢個展覽咧，我哋係非常榮幸嘅，真係好開心，好感激佢兩個，係啊，最大嘅大人物，係啊，老師係咪啊？係啊，係啊，
係啦，咁我哋都咁多個弟子嚇同埋朋友都希望嚟緊多啲創作嘅靈感啦，譚 Sir 做多啲好嘅展覽俾我哋睇，我哋一定嚟到幫手去推廣同埋呢個參觀嘅，好唔好啊？好，多謝多謝。好多謝兩位接受訪問嚇，多謝晒，多謝你。唔該晒。頭先咧，我就同佢做咗訪問，聽咗佢講好多嘅作品同埋係點樣畫，實在獲益良多嘅。各位要把握時間啦，由而家4月12至10月8號大會堂低座，一定要把握時間嚟睇下啦。今日嘅譚 Sir 嘅展覽咧，除咗有我哋呢啲中學嘅學生仔嚟到捧場之外咧，仲有好多譚 Sir 教班啊，喺書室畫室嘅學生童孫，今日咧都有到嚟呢度咧捧佢場㗎。大家睇下虛構嘅情況啦。由香港文化藝術推廣協會主辦嘅譚勝卓90抒懷作品展嘅開幕典禮，而家典禮咧正式開始啦！恭請戴志堅勳章前醫院管理局主席梁志雄醫生 GBS OPD JP， 恭請榮譽社會科學博士、香港特別行政區會議成員高永文醫生 GPS JP。 我哋好榮幸邀請到中文大學文物館副館長鄧文亮博士做我哋嘅特別嘉賓。我哋恭請鄧文亮博士。恭請香港藝術發展局視覺藝術組主席趙志軍先生。恭請香港籃球學會主席李錦賢先生 MH。恭請譚勝卓老師陪同主禮嘉賓上台。好，而家係剪彩儀式，準備1、2、3。恭請譚勝卓老師致謝詞。人老咗就係好多謝呢個展覽成功展出咧，都係全靠劉大姐兩夫婦，同時咧好多謝嗰啲主禮嘉賓啦，咁過獎。其實有好多咧都係賺多個頭，所以好多謝佢哋。今次嘅展覽咧係我幾十年嚟嘅積累。所以有好多作品咧係挑選過，每一張都唔同，思考唔同嘅畫法。咁我哋畫呢個畫咧，嶺南派咧，中西合璧嘅原因之一嚟嘅。咁有好多都係西洋畫嘅方式嘅。咁譬如畫法咧，同古人咧係有啲唔同嘅，係好似呢個大浪灣咁啦。全部都係留白嘅，
用光暗做出嚟嘅，畫咗半年先至完成呢張作品嘅。咁我希望咧，以後咧，我都會多啲創作俾大家欣賞。多謝。而家恭請香港文化藝術推廣協會會長劉若儀女士致送紀念品俾主禮嘉賓。恭請李錦賢先生接受。我淨係影畫作都影咗好多時間，因為咧譚老師咧實在好多個創作，好多嘅作品咧擺咗喺度，真係咧數都數唔晒，影就影唔晒，睇就睇唔晒，好犀利，佩服佩服！如果你喜歡我呢條片，請你點讚、訂閱、分享、留言，我哋下次見，拜拜。